睇下今日有啲咩先。腩排啦，排骨嚟嘅，就罐頭菠蘿、橙啦，啲舊橙嚟嘅。雞蛋、三色椒。咁今日整橙汁排骨，咁都差唔多夠噶啦。咁呢啲我讓鯪魚肉煎嘅。我先啲米酒，劈下聲。呢個半個鐘到啦。咁菠蘿啲汁，啲糖水嚟嘅，冇佢今次就整唔成噶啦。因為舊橙嚟嘅，舊橙先夠甜嘅。咁就撈埋落啲菠蘿汁度啦。其實糖水嚟啫，撈埋陣間用。要煮到佢結少少先撈啲排骨嚟炒，咪煮唔到嘅。都搞掂。